搽咗精華咧，就一共有130日，就4個幾月咁樣咯。咁就頭髮咧就冇之前咁禿啦，冇咁油啦，又冇咁幼咯，係啊。咁就頭髮濃密咗啦，係好嚴重嘅禿頭嘅位置都係陸陸續續有長有短嘅頭髮長翻出嚟啦。咁8月17號嗰啲相，你哋都可以喺 YouTube 或者我網站去望一望8月17號個樣嘅相係點樣，係呢個位都禿到咧係好光滑嘅。咁通常搽精華之前我都會梳一梳頭嘅，目的係嗰個頭皮血同埋好啲咯，就冇咁。咁有時我係用呢一支嘅，有時我就用呢啲咯。咁最緊要我依家就搽精華之前咧，就先梳翻個頭髮。我今日非常開心啊！大家睇下我部琴，睇下我部琴，有冇睇到？睇到我部琴啊！哎呀，好開心啊！把聲好靚呢部琴。好靚！頭先我彈咗一陣，好靚把聲。咁咧我就嚟咗一部新嘅琴啦，咁舊嘅琴咧就送俾其他人啦，咁所以我今日呢部琴呢部鋼琴，哇，好靚啊把聲，係電子鋼琴嚟嘅。我中意電子鋼琴，我唔係太，因為我唔係要好專業啊嘛，好專業嘅人可能中意古典嗰啲琴，但係因為我只係想彈詩歌啫嘛。咁所以我唔需要去到咁高層次嘅嚇，所以我中意電子鋼琴，因為第一咧佢入電子啦，佢可以教啦；第二咧就係佢又可以用 headphone 咧插入去咧，然後咧唔需要半夜彈都唔需要騷擾到人嘅，所以我中意電子鋼琴就係咁大咯。咁佢又可以教啦，同埋佢冇咁大部啊。譬如我家姐佢有一部鋼琴好大部嘅，成個廳已經霸佔咗好多個位置㗎啦。佢話最後要送俾我，我心諗我唔要啊。結果咧佢賣唔出啦，之後咧我就要幫佢將來揾人要咯。咁最後真係有個教會嘅姊妹要咗，佢好開心咯，你攞咗個鋼琴好開心，好開心。係啦，咁我覺得物盡其用咧，真係有人有需要嘅，係會用佢嘅，咁好值得俾人嘅。如果我哋冇用嘅話，咁最後就係將佢送咗出去咯。咁今日我都係嘅，今日我嗰部琴咧，原身嗰部我就送咗俾人啦。咁呢部新嘅琴咧，把聲好靚，超級靚，哇！非常開心，我攞到頭先彈咗一陣，我覺得把聲真係太好聽啦。咁我要求唔係好高嘅啫，即係總之我覺得把聲我滿意就得㗎啦。如果即係你要比較好多好貴嘅，咁啊應該嗰個 class 會再大，會再高啲啦。咁我唔需要去到咁嘅，我只需要可以自彈自唱就得㗎啦。咁所以今日好感恩有呢樣嘢，所以凡事會謝恩。咁今日年底啦，其實咧我應該咧嗰一日咧，所以我覺得大家要有願望咯，要有願望有願景啦，即係有 wish 咯，有期望咯，有期待咯。其實咧，我應該前日喺度彈琴，彈嘅時候咧就喺度諗，哎呀，因為呢部琴咧係我契媽送俾我嘅，咁咧其實佢好中意呢部琴，咁點解要送俾我咧？突然間咧，我嗰日喺度彈琴，咁我就諗，哎呀，契媽部琴，咁其實咧佢之前有講過咧，佢可能要送出去嘅啦，但係後尾就冇咗一回事啦，咁我就覺得都 OK 嘅咁啊，咁我就契媽部琴如果俾到我就好啦咁啊，咁其實我本身我自己有部鋼琴已經好耐㗎啦，但係我好想換一部新嘅鋼琴，係啦，咁就去到嗰一日前日我哋彈琴，我又諗起呢件事，咁咧就唔諗完就算啦咁啊，咁去到隔咗一陣我就收到契媽嘅電話，阿女，我部鋼琴送俾你好冇啊咁啊。我話嚇，點解你要送俾我？你唔係自己用咪緊嘅咩？佢話因為唔夠位搬屋，太窄啦咁樣。咁佢甚至乎幫我安排師傅送嚟俾我。即係你諗下，突然間我去邊度揾搬嘢公司嚟搬我個鋼琴咧？我猶豫將來一段將來啦，我即係到唔知點啦，係咪？咁佢就揾佢裝修師傅幫我搬埋咁樣。咁所以真係好感恩喺年底裏邊送咗呢份大禮物。咁我屋企就覺得哇，好神奇啊！咁樣即係其實我係老日
入邊諗嘅啫，我冇話哇坐定定啊，喺度企晒肚啊，冇嘅，係諗過下啫，咁樣閃過下，哎呀鋼琴咁啊，咁就出現咗啦。咁呢部鋼琴啊，把聲超級靚，真係超級靚，係我覺得其中一樣嘢會令到我彈多啲嘅，佢係可以有吸引力，讓我彈多啲咯，係啦。咁呢個係我覺得呢一年好值得分享嘅一件事啦，即係年底啊，咁大家可以攞張紙攞支筆，可能唔係一張紙，可能一本簿，係因為紙容易唔見，你可以用一本簿寫低你2026年，可能你睇呢個影片，可能已經過咗2025年啦，唔緊要㗎，你睇到呢個片，你咪就嗰刻寫咯。其實我都係年底啱啱前幾日喺度諗呢個想法啫嘛，我又唔係話年初寫低咁要呢樣嘢，年初我都冇呢3樣嘢嘅諗法嘅，完全銀包冇諗過，手機冇諗過，鋼琴年初都應該冇嘅，我估係啦。咁應該冇嘅，係啦。咁你諗下就年底發生咗啦。咁你可以諗下你2026年有啲咩嘅願望啦，你想達成啲咩嘅目標啦，可能係進修啦，可能買一啲想要一啲特別嘅禮物啦，同埋你可以寫低嘅。咁啊，使唔使講下個頭？係啦，咁啊俾大家睇下依家個情況就係咁。